係啊係啊，再到嗰邊開嗰邊。咪開咗呢個先，開咗呢個，開咗呢個先，一個個一個個。開咗呢個先。拉埋佢。冇佢係大啊嘛。成日搬呢度都有排搬，呢啲嘢會爛嘅喎。我最近用啲 bubble 紙啊，包住佢。呢啲要入發泡膠添嘛。係咪就話好容易整爛嘅呢啲，好化學㗎咋。好啊，好難揾啊而家，咁執咗啊。呢個易爛，呢啲易爛，呢兩個易爛。一日要搞掂晒，得啊？要啊。收唔收徒弟啊，師傅？冇。你哋考起我添嚟之後30秒即刻開到，跟住。呢啲難啲㗎，呢啲有啲難嘅。慢慢嚟，我哋唔急㗎。不過我唔係好想整爛。爛都唔緊要。整爛都得㗎。好啊，冇咁咪唔好整爛佢。哦 OK。哦 OK。睇下嘅，唔係好，真係唔係好想整爛佢幫你。整爛就好簡單。搞做呢個。係啊，因為如果你話整爛我，呢啲係真品嚟啊，極難品嘅真品。呢個鎖。哦，係啊，呢個鎖添。得。誒，入咗去睇下有冇其他。開咗啦，開咗啦。找埋單先。揾你阿嫲。我哋唔好研究啲人體生理學嗰啲，唔係人倫關係嗰啲，我哋唔好研究。今日喂呢一集嘅真相咧，就係叫真相。我就係叫真相。唔係因為咧，早2日段片咧就淨係得我阿 Well 喺度講，屌你係得你自己喺度自編自導自演，喺度自彈自唱，有冇實際證據？即係我話支持講鳩我嗰啲嘢啫嘛，其實咁支持你有冇聲底證明我係講過嗰啲咁嘅嘢，做過嗰啲嘢先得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啊？大家做人要講證據啊嘛，就係嚇睇片撚死你啊！阿支持你唔撚信鳩我，你即管可以繼續。唔係，但係而家咧問題咧，咁你同佢背撚住，你同佢背撚住做啲對唔撚住我嘅事啊？點計咧？阿支持，我想問你，你答我，點解你要做啲咁嘅嘢？唔係哥哥，我做啲乜嘢對你唔住啊？你同阿峰冒認話我啲嘢賣俾人哋，呢條數點計啊？你唔好話冇喎。唔係，我想問你點解要咁樣做啊？你知唔知你咁樣做會影響我嘅聲譽㗎？阿子，你唔好話冇喎，我想你從實招來喎，真係。你講。唔出聲即係默認，我係知道晒㗎，即係我想問你點解你要做啲咁嘅嘢咧？喂，你知唔知你會影響簽落線係我 Well 嘅，係我代理啊！你咁樣做，我咁多年嘅聲譽係俾你搞撚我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問你，你知唔知？我知啊。咁點解你要做啊？唔係啊，哥哥，我冇認乜嘢賣俾人。你賣隻黑皮鬼俾阿嘉琳點樣計啊？有冇啊？嗰隻黑皮鬼係阿峰佢自己之前買落嘅。咁但係你哋同佢，你之前把口講話係阿 Well 哥哥俾撚多隻佢，你係搭撚咗我個名出嚟喎，你仲要講大話之前。
我冇十足把握，我唔撚會今日踢撚爆你。你仲要講大話？你係咪個代理唔想做啊？梗唔係啦，哥哥。你覺得佢個人信得過咩？你覺得搭佢個袋出嚟？你覺得搭阿峰個袋出嚟，定係搭我阿 Will 個袋出嚟揾到食啊？我問你。梗係你啦，哥哥。咁你仲同佢搞啲咁嘅嘢喂？咁呢啲係咪叫叛變啊？好兩下啊嘛。嗱，所以你講黑皮呢單咧，其實我自己糾結，我係加咗一把口，即係我心諗，俾一單錢你賺咗算撚數啦。但係你係呃緊人啊！唉，真係啊，有時真係好撚辛苦啊。呢單嘢咧就唔係點樣做出嚟嘅咧？點樣我會知咧？阿嘉蘭就因為你話係我噶嘛，係嘛？我話咩啊？係啊，阿峰早期同阿仙請落，我就咁講咯。佢拜得唔撚好，唔撚識點拜，佢就問鳩我。嗯。嘉蘭就問鳩我點拜，咁我跟住講下，我哋有黑皮鬼咩？佢話有啊，阿峰賣撚咗俾佢啊。嚇！跟住又咩啦？咁我以為佢將佢自己嗰隻賣鳩咗出去。嗯。咁咪一俾我睇，喂大佬，我覺得喂唔係我嘅喎，大佬呢啲咁撚肉撚酸嘅嘢，我呢件嘢流嘅喎係嘛？就係咁樣出嚟嘅。開頭我話有黑皮鬼，咁開頭我仲以為係佢哋自己嘅黑皮鬼賣撚咗俾佢唔撚拜，我心諗冇撚理由啊！咁我都未問，佢就俾張相彈過嚟俾我睇咯。我大佬唔係我嘅喎，咁撚肉撚酸嘅嘢，大佬喺邊度嚟㗎？咁你真係呃人唔撚掂。條數你哋一人一半拆撚咗係咪啊？冇啊冇啊！佢自己袋撚晒啊？係啊，我諗住擺明係乜嘢啊？即係唉，有時啊真係，屌佢真係，唉當你賺一單，即係我都唔知點講啊！咁要佢嘔撚翻啲錢出嚟就難喎。算啦，哥哥，直情斬咗佢算 Q 數啦。咁我點同阿嘉林交代啊？因為你有份參與喎，仲要攞埋我個名喎。任何嘢我都可以忍。嗯。因為我今日同你講呢單嘢，你要同佢斬撚就係因為呢單嘢我唔撚會忍。嗯。一係啦。我同阿峰講呢單攞咗，叫佢啲錢攞翻出嚟。咁咧，等阿嘉林如果咧嗰個黑皮交翻出嚟，啲錢俾翻嘉林咯，就係咁樣咯，好冇？因為你唔係你玩撚完㗎，佢周圍唱啊呢單嘢，冇面嗰個係你啊！好啦，其實唔係睇片係聽聲嘅。大家係咪清清楚楚聽到我點審鳩條臭閪啊？如果唔係我都唔撚使搬嘢走啦。你哋要搞撚清楚，佢同人講咧就係唔撚俾我放嘢喺鋪頭。咩唔俾？佢唔俾我啲貨放喺佢鋪頭，所以要我搬撚走啊！係我爆破啊！我叫佢落嚟開鋪，佢唔撚開，係咪啊？我跟住爆門。我搬嘢走，點解我要搬嘢走呢？頭先呢段聲帶清清楚楚聽撚到支持點撚樣同阿峰呃人啊嘛！佢知唔知有呢段聲帶㗎？其實我有同佢講緊過，我有呢段聲帶嘅。佢嗰日即係搬完鋪之後，佢咪揾啲古惑仔兇鳩我嘅。係啊。其實佢點解要揾古惑仔兇我呢？你所做嘅一切呢，我都好撚明白。阿 T 我話 Well， 你個對手係我話 Well。首先佢就揾嗰個阿 Jack 嗰個古惑仔就打個電話俾我，喂，大家計好條數去啦，計好條數就各有各做。我話好啊，
咁你條數你要找俾我噶嘛？咁好啦，跟住挨晚當日嘅挨晚咧，阿芝慈就出咗段聲帶喺 WhatsApp 就同佢啲粉絲講，就意思內容就話呢幾日嚟咧受撚到我嘅狂追猛打，誣蔑佢受撚盡精神折磨啦。稍後咧佢會澄清一切，咁好撚簡單，因為佢要再做翻，你想再做翻，你要保護你清白之身，好正常。但係你一定要砌我山豬肉，你一定要誣蔑我噶嘛，支持係咪啊？所以我就當日留言俾你，我話你知唔知道我有你啲犯罪證據？我錄咗你音，跟住你靜咗2日，佢好撚擔心，諗咗好撚耐，所以佢咪跪喺嗰個阿 Jack 面前喊。當日佢想揾嗰5個古惑仔嚟土瓜灣，其實主要就係唔想我將呢段聲帶播出去嘅。佢覺得你會驚咩？其實佢咪戇鳩咯，佢咪戇鳩咯。你點會驚啲古惑仔啊？你俾古惑仔仲要估下主要原因佢就係佢想嚇鳩我。呢段聲帶出撚咗街，你冇得再做噶啦，已經清楚，唔係我講啊。芝治嗰日我審鳩你阿嘉林嗰黑皮位，你自己都承認晒所有一切啦，你冇得兜噶啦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同阿峰喺呢個行業係玩撚完，係玩撚完，係徹底 totally finish。哇！啲英文好好喎。屌我美國嚟噶嘛，大佬，唔多唔少識2句。咪間唔中佢都教下我哋英文你點耍啊？再你無論你嘅做戲幾撚叻都好，呢段嘢你點澄清啊？你知唔知點解我遲遲都唔撚播出嚟啊？點解啊？咁喺呢段期間裏邊，我咪等佢喺啲客人面前做下戲先咯。我係特撚登嘅，我特登唔撚播，係時候啦，我咪播出嚟咯。咁而家你喺你啲粉絲喊苦喊忽扮可憐嘅期間，嗱你哋醒啦係嘛？屌佢老味條臭閪咁撚識做戲，原來我係有計劃而嚟嘅，同你哋一撚樣。你估唔到我咧？黐線啊！其實我覺得佢掹住你賺錢咪算咯，做咩要搞咁多啲複雜嘅嘢啫？我都唔明。原本我真係我原本諗住攀鳩你走咧，就算鳩數啦。我亦冇諗住攞呢段聲帶播出嚟。係啊，係你逼我做啲我唔撚想做嘅嘢，你唔撚揾古惑仔嚟兇鳩我，就唔會有今日。但係冇辦法㗎，佢係逼於咁做，因為佢繼續要做，好穩啊嘛。即係賣佛牌。佢繼續要做，但係件事已經搞成咁啦，佢要保護佢清白之身，佢一定要砌我山豬肉。唔排除佢根本同阿明汪後邊已經夾撚埋嘅。其實會唔會佢同阿明汪都唔會係一夥人咧？只不過我都唔理佢同邊撚個啦，屌總之嗰班人都係唔係好人啊係。佢個計劃係咁啊嘛，佢一定要砌我山豬肉保護佢清白之身，同埋你以為有恩打定呢一集我會我孭到你？恩打定呢一集我唔係保你嘅，我引蛇出洞嘅戇鳩。你哋太撚低估我阿 Well 個 IQ， 我所每做嘅一切都係部署，攞證據攀你走。你哋真係太睇低我阿 Well 個智商。其實你真係接到好多苦主走去同你講，即係佢咁耐以嚟做嘅咁多嘢啊？講啲唔講啲啦，我冇證據啊嘛，都係好撚多，即係元神宮，主要係元神宮嗰啲嘢。咁因為元神宮，我2年前我真係同阿芝慈講緊句，喂，阿峰搞乜撚嘢啊？我話佢唔係啊，咁你啲客都冇事啊，拜撚咗啲好評都好好噶嘛。咁呢個係事實。咁因為恩打定嗰樣我係冇同芝慈講嘅。咁2年前或者3年前嗰個期間咧，呢件事咧我就真係冇懷疑過佢嘅。因為佢係唔知情啊嘛。因為咁佢亂跟搞越搞越撚癲，嗰隻恩打定咪越撚犀利啦，爆炸力。呢個係事實嚟嘅。
先可唔可以講下元神宮係乜嘢？係咯，元神宮咪屌阿峰個撚樣，又話可以睇咩千里眼睇撚到過去未來，又話同恩爺溝通到黐撚線㗎啲嘢離撚晒譜嘅。唔係，因為再要澄清一樣嘢咧，其實上集我係冇講㗎，我係留咗唔記得咗啊。其實好多客人係捉錯用神，好多粉絲受害者咧個個都以為我教鳩阿峰嘅，佢個個都以為係，因為佢喺我隔離做節目，我成日同佢攬頭攬頸，咁佢坐喺我隔離，第一我冇俾錢佢，咁唔通我屌佢啊？係嘛？咁啊同佢攬頭攬頸扮下 friend。節目完咗之後，我哋從來連 WeChat 都冇嘅，我哋唔撚 WeChat 㗎，唔會傾下電話㗎，冇㗎，係落線見撚到佢咪傾偈咯。離開咗線幕線，我哋冇來往㗎，咁但係好撚少來往嘅，係好少，唔係冇，係少之又少。有陣時話一齊啊，你過嚟大陸同條臭閪過嚟大陸，我咪招呼你哋去屌揼骨啊，食飯咯。係嘛？又試過大家去旅行係咁啫嘛。平時冇任何接觸㗎，所以我真係冇錯晒，好多嘢可能係畫面上令到你哋又產生咗一個錯覺。每一個人都係咁講，唔會。咁所以佢哋咪利用到呢個弱點咯。好多人都感覺阿峰同我好似好 friend，所以佢就利用咗呢一樣嘢去呃你哋。係。咁但係我真係冇錯嘅喎，屌咁佢坐我隔離，我冇俾錢佢噶嘛，大佬啊，係咪啊？監製，佢係義務性坐我隔離同我做節目，咁屌我屌佢啊，唔通我冇可能屌佢嘅，傻嘅。咁我同佢做所有嘅交流係好合情合理噶嘛，但我阿 Well 從來有冇講過半個字半句，我教阿峰好撚多嘢㗎，冇啊嘛，好多嘢係你哋自己諗出嚟嘅啫，大佬，全部係你班受害者諗出嚟嘅咋，你哋諗多咗啊！我係冇提過我教阿峰好多嘢，但係支持佢哋喺人哋口中講咧，就點講好撚柒叻㗎。阿 Well 師兄唔教人㗎，佢好自私㗎。咁啲客咧就以為我會教咗阿峰，因為我哋咁埋啊，我哋咁親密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個弊病就喺呢一度啊嘛。我有冇講錯啊？支持？始作俑者真係神推鬼按。咁當然啦，咁搞到今日咁，就係佢兩個搞出嚟嘅啫。佢哋係一手編排好晒所有嘢，其實度過晒所有嘢，但可惜啊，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。你做過就一定做過，一定穿煲。喂，其實如果嚴格嚟講嘅話咧，你都係受害者之一喎。嚴格嚟講，我都係受害者㗎。係啊。佢攞我屌我仲係大嘅受害者啊！喂，佢喺鋪頭偷我嘅唔好講啦，落格嘅唔好講啦，我冇證據。但係你攞我名去揾食點計啊？我名譽損失啊嘛。不過好撚在都係嗰句，行得正企得正，我冇做過聽眾粉絲對眼睛係雪亮嘅。係啊，如果師兄真係揾佢啲聖物去呃過大家1蚊1毫嘅話，大家應該係有證據喺手。梗係啦，梗係我梗係冇啦，大佬。咁多年嚟，佢都唔會話用呢啲咁嘅嘢去呃人嘅，講嘢都係咁中肯嘅。其實了解佢嘅人就應該係好了解佢先係嘅。即係俾人呃到嘅嗰班受害者嘅話咧，就真係因為太唔了解你啦。你睇下，大家再聽翻頭先呢段聲帶啊！我問鳩條臭蟹，點解要用你個朵去呃人？佢仲要冇話乜嘢啊？跟住我仲要我講緊到出面黑皮鬼啦。佢仲要話推阿峰度啦，冇啊！隻黑皮鬼阿峰以前買落㗎。我話唔撚係啊！你同阿嘉林講話呢一隻係我俾撚多咗佢啊！你話係我㗎。佢仲想兜你條女呢條女嘅大話，哇！真係你我可以同你講，你令我真係大開眼界嘅，我都睇漏咗你嘅其實嚇。因為你之前一直即係對佢個人設都係強調係單純噶嘛。
扮單純啊，扮可憐，成日喺我面前咪喺啲粉絲面前扮可憐咯，苦苦可憐咯，最撚叻呢一招噶啦，跟住又講是非啦，誣蔑我啊，你係誣蔑我啊，唔係我誣蔑你喎。大家段聲帶可以聽翻2次嘅，聽下講乜撚，最撚火最嬲尾，佢仲叫我不如咁啦，接阿 Well 哥哥呢單嘢斬咗佢啊，即係叫我唔好揾你，我話唔撚得啊，啲錢要俾翻人啊。佢仲想唔撚算，叫我算撚數啊！即係所以嗰單黑皮鬼嗰單嘢嘅話咧，你係幫個苦主係追翻啲錢翻。追翻。哦。追翻。哇！咁如果係嚟緊啲苦主會追佢哋攞翻啲錢嘅話，佢哋都幾頭痕下喎。係咪啊？試完其實就成個古就係咁嘅。Gigi 同阿峰兩個咧都有請我嘅黑皮鬼，有請。咁啊嘉林就好想要，嘉林就問鳩阿峰，喂有冇黑皮鬼啊？咁阿峰個撚樣咧諗咗幾秒，佢就話等我問下 Gigi。佢係同個嘉林咁講嘅，即係個受害者。咁幾日後啦，阿 Gigi 就揾鳩阿嘉林啦。個藉口係點咧？嗱呢一隻黑皮鬼咧。就係阿 Well 哥哥俾多咗阿峰嘅，其實已經賣咗俾阿峰。阿 Well 哥哥記性差，唔記得咗，以為冇俾，就俾多隻佢。哦，佢仲鋪墊埋嗰樣嘢係可能會趁你以後唔記得嘅話，揾翻攞嚟做一個藉口係咪啊？唔係，依咁撚貴嘅嘢，我點會唔記得啊？其實佢知我記性好撚好嘅，我成日有時突然諗翻啲嘢，我問你喂，嗰啲嘢喺咪度啊？佢影相俾我睇嘅即刻。我經常係咁㗎。我經常地係咁嘅，其實係啊！你其實對啲牌係好敏感㗎嘛。係啊，所有個牌經佢手嘅話，佢都會記得㗎。咁佢呢個藉口就係話，因為我係俾多咗隻阿峰，所以呢個秘密唔好穿煲啊！阿 Well 哥哥自己都唔知，所以阿嘉林就唔會話翻俾我聽咯。你明唔明啊？明唔明啊？因為係我俾多咗隻阿峰，我自己唔知啊。咁啊，阿峰多咗隻出嚟就賣引咗俾嘉林，所以嘉林合情合理就唔會將呢件嘢爆翻俾我聽咯。咁呢一單嘢咧就點撚樣穿嘅咧？就係因為呢件事穿撚咗出去啦。阿嘉林就同我講，嘉林梗係信我啦，梗係唔會信佢哋啦。阿嘉林就話：喂，阿 Well 哥哥啊，阿 Well 師兄。喂，其實佢兩個會唔會偷我鋪頭啲嘢去賣啊？你唔知啊？哦，當時佢仲安慰你係咪？想安慰你。咁我話偷都冇辦法啦，屌嗱聲，係咪先？你有證據先得噶嘛？咁我再問下，佢就話：嗱，我有啲嘢我俾你睇，你真係唔好嬲喎。話得啦，你俾我睇啦。我都唔知好唔好講啊，講好似好是非啊。其實我同你講就係因為所有嘅粉絲咧都有呢種心態，成日就覺得搬弄是非，所以就唔敢去揾你講。係啊，冇錯。結果到最後就你哋變成咗受害者啊，真係好慘啊！佢哋。阿嘉林仲話：嗱，我真係唔想講啦，已經好似講是非都唔知點。我話你講啦。咁啊死氣就影張相俾我睇。佢影張相之前仲話：嗱，你真係唔好嬲啊！我話得啦，我唔嬲啊，我有晒心理準備啦。一俾張相我睇，我話屌你老味唔係我嘅喎，呢件嘢咁撚肉酸。我話假嘅，跟住到即係阿嘉林知撚到嘢係假嘢，佢幾撚嬲啊！喂，而家係輪到你調轉角色，你去氹翻佢係咪啊？你去安慰佢。好撚好笑啊！真係好撚好笑呢單嘢。我已經聯想到佢嗰個樣啦，佢真係好好笑。9萬港紙啊！9萬，我問阿芝士，我話你兩個分撚咗啊？佢仲要推撚咗話唔係啊，阿峰自己攞撚咗。咁當然我都唔揾，我唔會理你有分1毫子定分撚晒。你呃人就唔撚得，啱唔啱啊？屌你老母！你攞我名嚟呃人。我出嚟個信譽最撚緊要。
其實咧，佢哋點解會呃到呢啲受害者咁多錢，即係咁高價錢嘅嘢咧？最主要係本身呢班受害者可能佢前邊已經係真係請咗啲真品翻去，然後你偷龍轉鳳嘅過程入邊請咗啲唔得嘅嘢翻去之後咧，嗰件嘢哪怕唔喐，你都唔以為嚇，你都唔會覺，你都誤以為佢喐咗，可能係其他嘢帶動咗佢喐，但係實際上就唔係呢件嘢喐，所以你就完全唔會察覺到佢哋真係呃你。仲有啊，嗰、個前後唔係9萬係11萬啊！還有個乜？仲有條底褲，阿布嗰陣時咧，好撚耐以前係做過2條底褲，女人着過個底褲，就寫咗啲經文落去，啲咒語落去，係賣過2條出去嘅啫。佢知阿嘉林中意阿峰條撚樣自己畫㗎呢條底褲。我屌你老母呢單嘢，我足夠證據攀你老母閪走啦，係咪啊？你仲話我阿 Well 無列你，我又想睇下你呢壇嘢點解話，把聲係你㗎啦，係咪啊？大家可以聽清楚㗎，再我特登錄鳩你音嘅嗰日，我去審鳩佢嗰日咧，我突然間有啲靈感飛入我腦，叫我錄鳩你音。因為驚有一日你會反鳩我。如果我冇呢段證據喺手，話你講乜撚嘢都可能有人相信，因為你跟咗我咁撚多年。啱唔啱啊？因為呢條臭閪乜撚都咁講噶嘛。係。生安白做啊。你無話可説啦。你玩完，你喺呢個行業咪玩撚完，你哋唔使再做嘅。唔係你哋唔使再做。我覺得呃人我講。呢件事。我阿 Well 講，做任何行業都會影響到佢個聲譽，唔係你個袋已經係臭晒㗎啦，最主要係攞我啲罌，我俾10隻血罌你阿婆嘅罌，你居然可以屌佢老母變撚咗30隻賣出去，另外裏邊加多20隻，真定假？真㗎！屌你真係唔信啊你！珍珠都冇咁真啊，離撚晒譜啊佢！仲有埋好撚多假嘢咧！你黑皮鬼呢單嘢已經證據確鑿啦，係咪啊？鋪個局幾撚靚啊！喂，咁但係咧呢單嘢爆咗出嚟之後咧，會唔會好多粉絲攞住隻罌走嚟揾你問？好撚多已經問緊我啦，當中好撚多假嘢啦已經。但係我阿 Well 承認咗，我會幫你哋孭翻飛，即係你哋要俾翻少少錢啊高棉佬或者阿布。從頭寄翻去，話你買隻罌咁撚貴，哇！佢賣得好撚貴喎，我叫佢賣3000嘅嘢，佢哋可以賣1萬。我話呢件嘢15000蚊嘅嘢，佢哋可以賣5、6萬。我都有證據，我依然有證據。啲客人話翻俾我聽買幾錢嘅，而之前你報個數俾我，你就唔係報足㗎。咁呢啲都唔撚好講啦，銀紙嘅嘢對我阿 Well 嚟講咧，都係過眼雲煙嘅嘢嚟嘅啫。而家講緊最重要係個人格啊嘛！冷靜啲，老味，冷靜啲。你攞鳩我名去做埋啲咁嘅撲街嘅嘢啊！屌你老味！你唔好擰晒頭啦，係咪好震驚啊？真係火到嚟㗎埋，講下又。你頭先講到邊度啊？俾你空完之後唔記得咗啦。10隻變30隻，同埋啲數。就響鳩佢個朵去買嘢。咁咧 OK，咁啊諗住大家俾翻少少錢，等阿高棉佬同阿布重新同你哋開，即係你買翻嗰隻假嘢翻去咧，重新同你開一次，就補償翻俾你哋啦。咁你輸少當贏啊嘛叫，好過你攬緊住隻假嘢啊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咁講啊？你夠銀紙啊俾撚咗出去咯喎，咁你輸少當贏啊大佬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唯一我可以做嘅嘢就係我諗過㗎啦，雙贏。你要追討你就追鳩佢啦。你等佢要開鋪喎，聽聞想開鋪咁啱啦，我帶隊落去，幫你哋報埋警，最撚好啦。如果有警察喺度嘅，最好有新聞記者添。我最撚中意小事化大㗎嘛個人，我個人唔係大事化小，我中意小事化大嘅。報撚埋警，我有律師，我可以帶埋落去。
我講得出做得到，我親自帶隊。你要追討嘅，等佢開鋪嚇，否則另外就係你哋自己俾翻睇下，到時我同阿高棉佬同阿婆睇下收幾錢，呢班受害者就攞翻啲銀翻嚟，重新開一次，你哋再供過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，真係當輸少當贏啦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先？好撚過你攞住嘢假嘢都唔知做乜鳩。因為我係有義務去做翻呢樣嘢，因為當時之前先落線我有份噶嘛，係咪啊？個個請隻銀翻去，請食物翻去，其實無非都係為咗啲日子好過啲嘅啫。其實真係無啦啦咁樣俾人呃咗錢、呃咗感情，真係啲受害者都好慘下。阿芝治、阿峰，你兩個唔係做啲嘢對我唔撚住嘅，係對唔住啲粉絲嘅，真係。你對唔撚住啲粉絲啊？佢哋對你嘅信任啊，係啊，我係乜撚嘢啊？屌，我啲閒人嚟嘅啫。塵埃。啊，我好撚化㗎，做人講真。你又唔係對唔撚住我啊？你對唔住你啲粉絲對你嘅信任，你仲點？你對唔住你哋自己啫，做埋啲戇鳩嘢，今日就穿撚晒出嚟，我就睇你點拆，我又想睇下你點拆。你咁撚叻，你咁撚識扮可憐，係嘛？你咁撚多大話，呢壇嘢我諗嚟諗去都拆唔撚掂啦啩？你又唔使撈啦，我可以咁講。喺佛牌界，你同阿峰已經係徹底玩完。當然因為最主要我唔會放緊過你哋噶嘛，係啊。搞咁多嘢，好似呢一年幾入邊一直就喺度澄清各種嘢，喺度打擊各種流言蜚語，即係冇諗過最後嘅根源原來係出咗喺自己肚頭入邊。係，所以高棉佬好撚勁。25年之前佢同我講，25年係一個真係好撚動盪嘅，好多事會發生。咁我仲問佢咩事，佢係任何包括我哋鋪頭。咁但係好事嚟嘅，25年就解決晒，出撚咗嚟，而家都解決咗啦。係啊，係咪啊？都所以嚟緊。咁到26年，我哋靈異佛堂嘅旗艦店，哇！簡直係喺佛牌界嘅。即係簡直震驚呢個佛牌界，可以講係，係咪啊？係。簽落線係啲咩啫？屌咁撚細翳嘢，靈異佛堂旗艦店喎，幾撚捐啊！跟住話你東莞店咧？東莞店就睇你啦。我靠你揾食啊！係大家射住啊！咁啊好啦，咁啊仲有啲咩問題啊？都冇咩補充。冇咩問題咯喎，咁就今集到此為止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我哋去 happy 啊。OK。好，聖誕快樂，拜拜。